你哋想揾呢啲咧主城區嘅一個小高層洋房咧，呢度睇過嚟就啱噶啦。後邊咧就係我哋鳳凰山脈125平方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。我哋咧只做咗3個房間嘅，雙陽台。咁最緊要係呢啲陽台嘅景觀望出嚟咧係非常之靚嘅。對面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暨南大學嘅一個實驗樓，後邊咧鳳凰山脈可以睇到嘅環境非常之好嘅。咁咧做咗3間房，一梯兩戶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房間，一個公共衛生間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套間啦。套間朝南嘅。咁咧呢個門咧，我哋就用咗紅木門打造嘅。呢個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啦。咁咧2間房都朝南嘅，呢間房都有一間房係朝南嘅，非常之靚仔嘅嚇。咁咧有興趣嘅朋友咧，評論區留言啦，我發更加詳細嘅資料俾你咧，帶你嚟實地看房。